千萬別來廣東生活。今日我要喺度揭發廣東人嘅真實生活。我喺呢度嘅生活就好似個機器人咁，一到7點鐘個鬧鐘就會嘈醒我，叫我去飲茶。我老豆老母啊，佢咩乾蒸燒賣啊，叫成10幾籠㗎。早餐啊，大佬7點啊，一食就食到11、2點。我話我要返工啊，唔俾我走啊，我直落飯市啊，仲話咩不如食得清淡啲，蒸條石斑，整幾隻雞就算喎。我勉為其難陪佢食到2點啦，我準備去返工啦。我 friend 阿雞又打俾我，話不如一齊 high tea 喎。佢飲嗰啲咩檸茶啊、咩鴛鴦啊、凍檸蜜啊都算啦。佢仲要食奶油豬同埋西多啊！同我一食就食到4、5點。我話大佬啊，準備收工啦，我仲未返工啊。跟住我媽嚟搵我啦，叫我返屋企飲湯喎。佢啲湯啊，抌成隻雞落去煲㗎，肉都要食埋㗎，做咩啫？而家個胃有硫酸咩飲完又6、7點，又話要食晚飯，真係我已經成個人都麻木晒㗎啦！晚飯食乜嘢我已經 feel 唔到㗎啦。最交關嘅係食完晚飯佢仲要我飲糖水，飲完糖水仲要我飲涼茶，飲完涼茶雞又打俾我話新開間3個鐘好靚，不如就食宵夜喎。做咩啫而家？我返到屋企瞓低，冇幾耐又要去飲茶㗎啦。我真係好攰啊，我好想去返工啊！大家信我，千祈唔好嚟廣東生活。阿仔過嚟飲湯。講到呢度先啦。